年又開始啦喎，我哋學生會一於好似往年咁樣搞個科技展啦。有冇咩提議咩公司過嚟搞呢？我早排就收到 X 公司嘅陳經理打嚟啊，佢都好有誠意，仲話要同我哋約個時間見面添。不如我哋過兩日傾住先。都好啊，一於過兩日同佢傾下。Hello， 大家早晨，我哋公司真係今次好有誠意參加你哋嘅科技展。早晨啊，陳經理，多謝你今日特登過嚟同我哋開會啊！請坐，請坐。使咩客氣啫？最緊要大家合作愉快。我哋公司係出曬面，價錢公道，出面公司一定冇我哋公司平。俾你哋睇下我哋嘅價單同埋計劃書。哇，陳經理，你哋啲價錢真係好平啊！但係款式就舊咗啲，有冇咩型號揀喎？唔緊要，款式我可以再同公司傾下，睇下可唔可以再加多啲。最緊要係你哋滿意。不如咁啦，你俾咗參展，我一定要着數益翻你。着心意嘅嘢，大家明㗎啦。等等，着數係咩意思啊？嗱，如果你哋優先考慮我哋公司嘅產品，我哋可以慷慨贊助你哋，仲送你哋最新型號嘅耳機。如果仲嫌唔夠，我私底下一人一封大利是，亦你哋有電話。你咁樣咪真係賄賂我哋係唔會接受㗎。我哋學生會係會跟足章程去揀參展商，同埋都唔可以利用自己嘅職權去收受利益。不如唔好講到咁嚴重，況且呢啲嘢你唔講我唔講，邊個知啊？你有着數，我有心意，大家都開心啦。當然唔可以啦，咁樣係犯法㗎。呢個係原則問題，我哋絕對唔可以因為金錢或者係禮物而放棄我哋嘅原則。而且貪污係嚴重罪行，絕對唔可以觸法。估唔到陳經理係啲咁嘅，咁我哋而家應該點算啊？呢啲行為絕對唔可以容忍。喂，係咪 ICAC 啊？我想舉報貪污啊！根據防止賄賂條例嘅第9條，任何人無合法權限或合理辯解，向代理人提供利益，要求對方利用職權回報自己，即屬違法。學生會嘅成員就係屬於學生會嘅代理人，所以頭先陳經理嘅行為就係行賄，正正觸犯咗第9條。我哋一定要謹記，無論做咩事，都要堅守誠信，向貪污說不。